肥咪跟我面面做生意啊，我邊等人用啊。我邊做外貿嘅利潤好高噶，一年分分鐘幾百萬啊，最少啊。我哋公司從來都唔拖欠員工工資噶，錢銀呢方面你就大可以放心，我哋絕對唔會虧待你哋。即係會準時發工資噶係嘛？準時呢個你大可以放心。喂，我哋公司做活動喎，有啲免費機票飛歐洲喎，不過可能就喺泰國嗰度轉下機咁咯。喂，你有冇興趣啫？喂，你有興趣嘅話，大家咁老友，我直接內定你都得㗎。我哋公司如果要辭退員工嘅話咧，都按照正規嘅流程嚟行嘅，唔好似其他公司咁話咩逼你自己離職嘅。有賠償㗎係嘛？有賠償嚇 N+1 嗰啲咩啊都唔會少嘅。喂，有個泰國嘅劇組招群演喎，600蚊一日。喂，你做過一個月啊，都幾皮嘢啦，好過你打工多聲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仲有機會變成大明星啊？係咯，容乜易飛黃騰達啊？我哋啲創業公司咧，工作氛圍就比較輕鬆嘅，好多員工都係啲後生仔，所以大家都相處得比較融洽嘅。咁啊最好啦，安安心心做嘢，唔使諗咁多啊。冇啲咩辦公室政治啊，啲咩小團體嗰啲咩啊，你做自己嘢得㗎啦。喂，小肥，我哋公司招人喎，人工高，福利好，最緊要係得閒啊。不過可能就時不時要出下差。冇問題啊，去邊啊？去啲東南亞啲咁嘅地方啫嘛。你咪當旅遊咯。我哋係彈性上落班嘅，就時間上面就比較自由少少，冇話咁規定得咁死嘅。咁係咪真係唔使加班啊？我哋就唔提倡加班嘅，係啦，唔會強制你哋加班嘅。你做完啲嘢就可以隨時可以走㗎啦。